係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收睇另一段嘅 Fly Tying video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嘅咧係呢個 Nymph pattern。喺初春嘅時候咧，係一個好獨當一面嘅一個 pattern 啦。初春溫度唔係太高，啲魚通常咧都會匿喺水比較深嘅層面嗰度去覓食嘅。亦都喺初春呢個時候咧，孑孓啱啱喺呢個冬天轉暖嗰個 trigger point 嘅時候咧，就開始大量孵化，就好多呢個buzzer 嘅出現啦。好多時候咧，利用呢一個 pattern，你見到佢材料只係一個黑色嘅公雞頸毛啦，黑線，一個係珍珠色嘅閃亮色帶，同埋一個係碳色嘅 tungsten bead。卡咗出去之後咧，好多時候就因為佢冇太多嘢灑出嚟啊，變咗佢嘅沉速咧就好快。一掂到水之後咧，就好用好短嘅時間就已經落到去魚嘅泳層嗰度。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pattern。若然你係譬如話釣開河流溪哥，或者喺水塘釣南刀一啲深層啲嘅魚嘅時候咧，呢隻 fly 都係一個好好用嘅一個 pattern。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嘅 fly 嘅製作。我哋將呢個咧攞出嚟先。OK，我哋今日用到嘅鈎咧係 B175嘅14號鈎。我哋上鈎之前咧，我哋就將呢個 tungsten bead 咧套落去。tungsten bead 佢個窿咧有兩邊啦，一大一細。我哋咧細嗰邊套入去。OK， 套上個鈎嗰度之後咧，翹翻上鈎眼，我哋將佢夾緊 check 個鈎實唔實啦。之後咧，我哋用到嘅係 Uni-Thread 嘅80黑色。我哋呢度咧上個線先。有陣時候咧，有啲fly tyer 咧就會喺呢度咧，就喺個 bead 嘅後面就係咁翹圈，揾條線塞死佢嘅。我哋呢度咧就可以避咗呢個步驟，直接將呢個線咧翹到去柄嘅中間位置。多餘嘅線尾咧，我哋就將佢剪走。我哋攞呢個公雞頸嘅羽毛啦，大概攞10個 fibre。我哋點樣攞10個 fibre出嚟咧？我哋就將佢梳向後梳，將尖尖對齊之後咧，將佢搣出嚟。OK， 捉翻實佢。呢啲前面翹嘅 fibre咧，我哋就直接將佢剪走啦。我哋攞個長度，尾嘅長度咧，同鈎柄嘅長度一樣。捉實啦，之後將佢翹低，盡量將所有花把置頂啦，之後向後翹，落到去鈎柄個轉彎位，大概呢個位置。之後我哋就攞呢個珍珠色嘅閃亮色帶啦。我哋用到嘅係幼身嘅色帶。剪啲出嚟之後，我哋將佢紮埋落去，盡量俾多少少佢，都係攞翻鈎柄嘅長度，將佢紮低。之後咧就盡可能咧用條線將所有剩低嘅物料咧就翹低晒佢，因為我哋呢個 pattern 咧係冇 dubbing 去遮住所有趌出嚟嘅物料㗎，所以呢度咧就慢慢嚟，唔使急嘅，盡量將佢遮晒佢，做翻整齊。好啦，嚟到呢度，咧你見到嗰個 bead 呢個位置同鈎柄呢個位置咧係差好遠㗎。OK，我哋就用線咧去做一個斜嘅一個 step 俾佢啦，比較好睇啲嘅。
咁咧，我哋呢度咧就直接翹線。咁點解我唔之前已經做呢個步驟咧？因為嗰個線咧，嗰個線波啊，你翹出嚟個線波咧，會直接喺個 bear shank 喺個勾上面㗎。咁變咗做出嚟咧就冇咁實淨。咁但係當你已經有個線就墊咗底之後咧，再翹咧就會係實好多。咁佢唔會有下線珠嘅情況出現啦。OK，咁咧呢度咧我哋做翻個 step。咁嚟到呢度咧都已經係差唔多 OK 㗎啦。咁你預翻少少，譬如話你陣間做 whip finish 嘅時候咧嘅厚度啦，咁係非常之好睇㗎啦。咁我哋就捉住呢個珍珠閃亮色帶啦，之後向前翹。咁慢慢嚟啦，唔需要急。咁有一個提示俾大家啦，你嚟到呢個 step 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呢個褪後嘅情況出現嘅。咁唔需要心急嘅，慢慢嚟。OK，揾手指撳住佢，咁佢唔會喐。OK，咁佢都會有跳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唔好心急啦，慢慢嚟啦。咁始終都會做到你要做嘅效果嘅。咁嚟到呢度，將佢撳住，揾線翹低佢，掹緊呢條線啦，盡量貼緊。OK，嚟到呢度，將多餘嘅物料剪走，有咁貼剪咁貼啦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已經差唔多完成啦。咁我哋咧就做個 whip finish 俾佢，拉緊條線啦，拉緊多餘嘅線尾剪走。咁好啦，呢隻 fly 咧已經基本上嘅構造咧已經係完成㗎啦。咁我哋咧就加翻啲膠水去黐翻低所有嘢啦。咁咧用到嘅係 AA 膠。咁最好有個掃嘅 AA 膠咧，咁就比較好啦。咁你搽嘅時候，因為我哋係成隻咁樣搽嘅，咁有個掃就會搽得比較勻循啲同埋均勻啲。咁小心啲啦，唔好掂到公雞頸毛啦。咁我哋咧就將佢搽上去。做勻循少少咯，上下左右都 cover 咗佢。咁你見到有陣時候佢譬如話墮啲出嚟嘅，唔緊要嘅，我哋將佢接翻住，推翻上面，咁就 OK 㗎啦。OK，嚟到呢度，咁等 AA 膠乾咗之後咧，咁上翻大概3至4層嘅 varnish 俾佢，咁咧等成隻 fly 咧都比個耐久值比較高啲啦，唔會話淨係釣1、2條魚咁就已經開始散啦。咁值得大家試啦。咁好多時候，譬如話佢好多魚係淨係食動作，咁你見到佢其實同一個 jighead 膠蟲係冇乜分別嘅，只不過係細隻好多。咁你可以嘗試下Euro nymphing 啦，亦呢隻 fly 都應該 OK 嘅。咁多啲嘗試啦。咁多謝收睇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